今日咧，小室就係揾大鳥哥睇嘢，咁啊，話說咧，佢哋啱啱咧就有隻新嘅喇叭咧，就攞咗翻嚟做代理啊！雅永音響啊，最近就成為咗呢個丹麥品牌 Audio Factor 嘅港澳區代理啊！咁呢個品牌咧就始創於1979年嘅，一直咧都係以打造手工製作嘅 high-end 喇叭為目標嘅。上年做完 Hi-Fi Show 之後，呢個丹麥廠嘅亞洲嘅負責人咧就送咗對佢最新嘅45年紀念版嘅喇叭過嚟，10零萬嘅啫，冇溫機冇剩，1分鐘啫。我哋係全體都話佢好夾我哋啲機，呢一個叫 QRSE，呢個係最新嘅，啱啱今年出嘅。佢設計嘅喇叭係10零瓦開始要推到，咁啊香港好易入屋啦。呢間廠講到明咧，側邊同埋後邊咧，佢話你夠位駁喇叭線你就去啦。有人係真係可以就咁幾寸，一啲都唔 boom，仲係好過癮嘅低音。呢一個單元啦，佢叫做氣動高音。譬如我度佢個 frequency 啦，指住佢個高音唔跌嘅，周圍反彈翻嚟嘅聲都係靚。呢個嗰個音圈啊，見到佢跌落去嗰個速度，氣壓式咁嘅感覺。咁佢快咧，就表達到所有嘅細節，亦都代表好易推。我哋細個咧，其實都會聽 Hi-Fi 就係中毒嘅原因，就係因為你有一個好好嘅體驗啊嘛。今次呢一個 Audio Factor 有少少可以令到我咧重拾翻以前嗰種嘅感覺啊！嚟緊咧呢一個 Audio Factor 同埋我哋同大鳥哥有啲咩玩咧，就記得留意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。